哇！我哋有自己嘅 IG 啦。如果想知道拍攝時發生嘅事，或者想知道我嘅生活點滴，歡迎大家加我個 IG， 或者讚好我哋 Facebook 嘅專頁，又可以喺 Facebook 度加我做好友都得。唔該晒，各位朋友，我哋頻道增設咗付費會員，而付費會員裏面咧會有啲以前部分嘅影片加設到會員區之內，仲有好多未曝光嘅影片或者我個人筆記嘅影片喺會員區公開俾大家睇，又會揾師傅講一啲大膽啲嘅題材放喺會員區裏面，等屬於會員嘅你先可以欣賞到。基本會員只需要20蚊就可以睇到啦，而你哋嘅付出將會為我哋頻道帶嚟巨大嘅改變。有咗資金之後，我哋可以去更加多唔同嘅地方，揾更加多唔同嘅師傅訪問俾大家睇。身為主持人又好感謝大家一路陪伴我嘅成長，多謝大家。Hello， 大家歡迎大家收睇我頻道啊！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嘅。嗱，我喺工作上面咧係會將人分咗做3類，而一類人咧我係完全唔會同佢合作嘅。嗱，首先我要講下咧事發嘅經過先。我去咗英國咧33日旅行，當我翻到香港之後休息咗1日啦，咁就開電腦做嘢。嗰陣時咧我已經覺得部電腦啊好唔穩定，時快時慢咁，但係我都係做少少嘢嘅啫，所以就冇理佢啦。之後咧我就去咗拍李應峰師傅，拍完啦翻屋企啦，就將條片入翻落去電腦啦。咁距離開唔到電腦啊，仲有14個鐘頭。正常呢14個鐘頭裏面，我已經可以處理好晒所有嘅片嘅。點知李師傅喺電話度咧就好興奮咁同我講咗好多關於佢對YouTube 嘅研究啦，同埋指出咗我好多問題出嚟，又俾咗好多網台我做一個參考。喺呢一度我多謝佢先，始終喺君子之交之下，你同我講咁多你嘅研究俾我聽，多謝你。但係咧，俾你指出咗我不足之處之後咧，總係有啲心不忿啊！就用咗14個鐘頭時間咧，重新去設定我頻道嘅問題。其實咧，我係知道自己做得唔完全嘅，因為咧好多網台咧都係幾個人手處理一條片，喺分工之下，佢哋可能嘅完成率會好高啦。咁人手咧，除咗可以減輕工作之外咧，仲會係一種倚靠。但係可惜，我係一夫當關嗰一種，咁啊24小時就人人平等，所以咧我選擇咗去努力揾師傅嗰個方面。相對咧喺文案或者設定上面啊，我係做得唔夠好嘅。咁入翻正題先，咁部腦啦開唔到機啦，咁啊死啦！咁啊我妙想天開啦，諗住瞓醒覺之後咧，佢會自己好翻嘅啦。咁由於時差嘅問題咧，我起身嘅時候咧都4、5點啦。咁啊天氣又凍，咁我開一開電腦啦，就發現咦？喂，開唔到喎，咁諗住算啦，放多陣咧，可能會自己好翻啦。因為我曾經試過咧，壞咗個 hard disk，咁嬲得滯咧就掉咗入去冰格裏面。咁啊隔幾日啦，食雪條嘅時候咧，咁我又見得翻佢喎，咁我諗住攞去插翻落去電腦度用啦嚇，心存僥倖。點知咧個 hard disk 真係用得翻喎，唔知點解。咁咧加上我屋企咧嗰陣時咧，我屋企咧個乾糧已經冇晒㗎啦。咁啲垃圾又未掉，咁我英國啱啱翻嚟啫喎，咁我就決定好啦，做晒啲家務先，咁啊食埋個唔知係早餐定係晚飯嘅飯啦，就開始擔心啦。喂，因為假期喎，想幫人整都難喎，但重點係我根本就唔知道電腦發生咩事，咁我就開始思考啦。咁部機就發覺佢係 CPU 過熱導致開唔到機。好啦，咁我摸個 CPU 上面嗰嚿嘢啦，咁佢有運作嘅，水冷個泵咧又係正常嘅。所有風扇都開晒嘅喎，咁點解仲會過熱咧？其實嗰一刻咧，我係好急嘅，因為咧我啲影片存貨咧係清零㗎啦，我完全冇晒片㗎啦。咁唔通呢啲就係傳說中所謂放假之後需要付出嘅代價？嗱，咁我就開始上網揾點解 CPU 過熱啦。咁揾咗幾個鐘頭啦，都唔係幾個鐘，個零鐘啦，個零鐘頭咁都搞唔掂啦。咁我就開始上網揾整電腦啦。當我打整電腦呢個 keyword 嘅時候，就出咗另外一個 keyword，就叫做電腦黑點。咁你睇到，哇死啦，個心寒一寒添，唔通真係周圍都係黑點？咁我部電腦咧就超高配置嘅，我覺得啦嚇，因為我真係好貴買翻嚟。咁我部電腦嘅配置係我買嗰陣時咧個選項裡面咧最高嗰啲嚟㗎，差唔多。同埋咧部腦啊真係好重㗎，我部電腦超級重，重到咧拎一陣我都手軟嘅。如果我攞去整，咁佢換咗我啲嘢，我又或者啦，佢唔識整壞咗，之後叫我買個部，我咪死得。我買咗就係半年就其實部機，咁我開始係憂心啦，就想快啲整好佢啦。咁我開始揾24小時整電腦嗰啲啦。咁我揾咗2間咧，
都覆我，即係都覆咗我話要排隊啊，排2日啊，起碼要過咗假期先。咁啊死得啦，我死得㗎咁樣。咁我再揾啦，揾到個24小時都整嘅，佢又真係好快覆我喎。嗱，講到呢一度我就講翻片頭講嗰3種人先。第一種就係工作就真係工作，冇責任感嘅，只係一份工作嚟嘅啫。嗱，大家記得咧，我上次去大馬嘅時候咧係大病上陣，我飛之前5日病咗，咁我去睇醫生啦。由我入醫生房到出去，只係用咗1分半鐘時間，當中嗰半分鐘係我同佢講，我過幾日要飛啦，一個人要出去做嘢，你可以開啲好勁嘅藥俾我，瞓死咗都冇所謂嘅，要打針咧，我都可以日日落嚟打㗎嗰幾日。總之我就唔想咁暈咁病咁樣上飛機啦。咁佢話冇問題嘅，你真係普通感冒嚟嘅啫，食晒我啲藥咧，你就會好翻嘅啦。咁我食晒佢嗰4日藥啦，我係嚴重咗嘅。咁剩翻1日啦，咁我冇時間再揾醫生睇啦。咁我就真係喺最嚴重嗰下上飛機。首先，我唔係質疑醫生嘅專業先，只係有種信錯人嘅感覺啊。嗱，呢類型嘅人咧，我係唔會再同佢有任何交易或者合作嘅。嗱，另一類型咧就係我去超市買嘢，咁啊排我前面嗰個咧係一個潑婦嚟嘅，喺度鬧我收銀員喎。咁但係佢鬧收銀員嗰啲嘢咧，我真係見唔到收銀員有做喎。嗱，咁正當咧我係諗住行過去做價量嘅時候咧，個收銀咧本來都嬲地啊，你見佢樣，突然之間就唔好意思，哇，就咁俾個潑婦係咁鬧喎。咁然後咧佢又繼續佢嘅工作流程啦，係咁嘟嘢啦，跟住收錢啦。咁收晒錢之後咧就唔理佢啦。其實喺呢一下咧，我覺得佢係好得㗎，因為至少喺控制情緒嗰下好得。加上咧佢得佢一個收銀員啦。如果佢真係嘈起上嚟嘅時候咧，後面排隊嗰啲咧真係唔使走，死得㗎真係。呢類型嘅人咧，俾我個感覺係好敬業啊，會有責任咁樣完成工作。嗱，當然啦，我唔係話無啦啦俾人鬧係正確嘅，唔係嘅，只係佢俾我感覺係好有責任，顧大局咯，會同埋唔會嘥時間喺啲智障身上啦嚇。好啦，第3類型嘅人就係今次救我呢一個電腦嘅呢一位仁兄。嗱，其實咧當時已經凌晨點幾鐘㗎啦。咁我俾咗幾張相去睇啦，同埋一條幾秒鐘嘅片。咁佢就話啦，我應該冇嘢壞喎。咁我心諗，哇，應該冇嘢壞呢一句你贏咗㗎咯喎。嗱，自從我做咗 YouTube 之後咧，我發現咧呢個世界咧就處處是套路嘅。咁大家都知我發咩片㗎啦。咁我信佢啦，梗係。咁佢話，哇，咁夜上門好貴㗎，不如我視像幫你整啦，收你300蚊。咁我諗咗一諗嘅。咁佢就話我幫你整佢啦。你啲硬件真係冇壞㗎。咁我諗啦，其實我都覺得啲硬件係冇壞嘅。就算輸咧，我都係輸300蚊啫。咁佢突然之間真係視像我喎。咁好啦，我聽啦。咁一聽個電話咧，佢個背景係個細路同埋把女人聲嚟嘅。個感覺就係好似唔知我唔記得平安夜定聖誕節嘅，其實阻住人哋天倫之樂咁。咁咧佢好快咧就叫我唔知撳邊個掣，再撳邊個掣，咁去咗個包郵士嗰度啦。咁佢睇咧，即係我視頻俾佢睇啦。咁佢睇一睇之後咧就叫我，哇，你重新設定一啲嘢啦咁樣。咁某程度上咧，佢唔係單單叫我去設定嘅啫，佢係一路解釋。咁我一路聽點解要咁樣設定先，係啦，佢有教我咯。咁我就開始放心啦，因為咧有嘢整啊，會冇嘢整啊，係咪先？冇嘢整好大鑊㗎。嗱，當中嘅對話咧，佢俾咗我一種，佢都好似好有興趣去解決呢個問題。嗱，就係呢一種咧，自己專長就係興趣嗰種感覺咧，其實係幾可靠。就算整唔好咧，都會覺得佢有盡力咯，你明唔明啊？嗱，點知咧重新再設定過之後咧，咁個 CPU 真係冇過熱喎，再開到機啦，咁冇問題咯。咁佢仲教我咧，原來我電腦裏面咧有一個我從來冇開過嘅軟件，係可以監控晒整部電腦同埋整部電腦嘅溫度同埋風扇。嗱，最後啦，仲俾咗個原因我添。嗱，可能咧係我去旅行嘅時候熄咗個電掣，底板咧冇電，變翻做出廠設定；又有可能開機嘅時候更新咗個 BIOS，變翻做原廠設定，冇嘢壞到，其實係冇嘢壞嘅。只係冇開晒嗰啲散熱啊，所以先變成咧咁樣嘅啫。嗱，就係呢一類型嘅人，俾我會再想揾佢幫手嘅感覺。當然啦，冇乜事嘅話就冇聯絡啦，真係。嗱，咁之後啦，咁我上咗佢 Facebook 啦，發現佢好多好評嘅，所以咧我就好想拍呢條片去講下。嗱，大家當我啦嚇冇片去拍條片呃下大家啦。嗱，喺 Facebook 咧，佢叫做紅科技，24小時營業嘅。如果咧有電腦問題，大家真係可以揾佢幫手，幾嘢都得嘅，因為佢話24小時營業啊嘛。咁啊，值得我推薦俾大家嘅。不過咧，我真係個人希望，除咗我換電腦嗰一刻，
否則我都唔係幾想揾你嘅。嗱，佢有同我講，佢有同其他頻道咧去整電腦㗎。呢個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幾得意嘅緣分嚟㗎。咁今日分享咁多先，拜拜。